頭先提過咧，當我哋企起身嘅時候咧，個腳蹺位會冧咗落去嘅。嗱，如果我哋睇清楚咧，我哋隻腳喺內側會有粒舟骨嘅，佢咧有一個離地嘅高度。如果當我哋企起身嘅時候咧，個粒舟骨咧就會向下咁跌咗落去，令到腳板底嘅筋膜咧拉扯住啦。當咧個筋膜拉扯住嘅時候咧，佢接駁住嘅腳趾公咧係會好難屈上去嘅。但係當我哋要行路跨過身體嘅時候咧，其實腳趾公需要向上屈曲45度咁多嘅。如果我哋行路同跑步嘅時候屈曲唔到呢一個度數，其實就係代表緊我哋嘅足底筋膜受到過多嘅拉扯啦。如果我哋將個足弓承托翻起去，我哋就可以順利咁將個腳趾公屈翻起45度角，即係喺呢個狀態之下咧，筋膜就唔會受到過多嘅拉扯啦。所以一對有效嘅鞋墊咧，其實就係要咧好有效咁樣控制住粒舟骨嘅高度，令到佢唔可以跌落嚟。當個足弓俾人承托住嘅時候咧，個筋膜咧就會放鬆翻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腳趾就可以屈曲到45度啦。所以如果我哋檢查對鞋墊嘅時候，佢係有功能嘅話咧，個腳趾係應該隨時可以屈得翻起45度角，咁嘅鞋墊先至可以完全咁放鬆到個足底筋膜嘅。